各位朋友，你哋終於都等到啦！你哋等到9GAG嘅 Ray 輪到佢講啦。咁我哋咧設計呢一個嘅 seminar 嘅時候咧，咁當我問阿 Ray 佢肯應承幫我哋講嘅時候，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因為一定係一個收視嘅保證。9GAG 淨係一間公司響中大做個 career talk 有超過600個人嚟聽，係咪啊？我應該冇記錯。OK。咁呢個好多謝即係蘋果日報啦，幾次咧就對9GAG嘅報導。咁我諗9GAG已經成為咗喺香港啦，即係好似香港嘅 Google 一樣，即係好多嘅讀 IT 嘅同學，佢最想入嘅公司，因為間公司好似個 pay 又好好啦，然之後 office 裏面可以踩滑板同埋打乒乓波啦等等。咁今次咧，我哋好開心有阿 Ray 過嚟幫我哋即係做呢個 presentation， 而且佢嘅 topic 咧，我相信大家都係好有興趣，就係好 straightforward 嘅，點樣喺 Silicon Valley 可以 raise 到錢。有請9GAG 嘅 Ray。大家好，我叫阿 Ray 啦，咁我係9GAG嘅共同創辦人。頭先 Leona 講咁多，講到好似好勁咁樣，我覺得好大壓力。因為其實9GAG 做嘅嘢，只不過係最簡單分享下啲無聊搞笑圖片。但係喺開始講頭先陣間會講嗰個 topic 之前呢，其實我想做少少嘅背景調查，睇下大家理唔理解一啲 terms， 咁變咗陣間做嘅時候或者講嘅時候，我就可以修正翻少少自己講嘅內容啦。我想在座知唔知道乜嘢係 Y Combinator？ 知道嘅可唔可以舉一舉手啊？知唔知道有間嘢叫做500 Startups？ 知唔知道？知唔知道有個網站叫 AngelList？OK， 好咁即係大家都基本上都知道一啲所謂矽谷嘅一啲incubator 啦，或者一啲籌款嘅平台啦。好啦，喺真正分享講呢個 topic 之前呢，其實我想講一樣嘢，就係我哋 join Y Combinator 之後，佢其中一個 partner 係 Gmail 嘅創辦人啦，佢叫 Paul Butke。佢講咗一樣嘢就係，所有你講嘅 advice 或者係分享嘅經驗，只不過係你以前做過嘅嘢，再加上你自己嘅誇大，就變成咗你俾人哋嘅 advice。所以咧，我陣間講嘅嘢，純粹係我哋自己經歷過嘅嘢，係咪真咧？我唔知，係咪你 work 我唔知。但係我就分享下呢個經驗，咁大家就自己再分析下啦。好，咁講嗰個 topic 之前啦，咁我就不如簡單介紹下9GAG啦。啲字體比較核突咗，因為佢冇嗰個 font 啫。咁9GAG其實我哋想做得到嘅嘢就係，你想揾搞笑嘅嘢，你想揾一啲開心嘅嘢，咁你就可以上一個平台就做得到啦。咁呢個就我哋9GAG希望做得到嘅。咁所以就話9GAG is your best source of fun 啦。等一陣先啊。我想問下，可唔可以轉一轉個 slide 啊？可唔可以轉翻做嗰個 PDF 得唔得㗎？佢呢個轉咗，佢可唔可以 show 唔到出嚟？唔怕唔怕。好，唔該唔該。唔好意思啊，搞咗一輪。其實最主要係咩咧？其實啲字體比較核突咗，咁因為我哋 team 咧其實花少少時間設計過個靚嘅 slide， 咁既然係咁嘅，我嘗試爭取一個機會可以 show 到佢哋嘅 hard work 出嚟咁解啫。好咁9GAG啦，咁其實就係希望可以有一個地方俾人揾到一啲搞笑嘅圖片，可以提供歡樂俾大家啦。咁我哋公司其實有個 mission 嘅，咁 mission 就希望可以分享多啲啦，同埋為呢個世界製造更加多嘅一啲開心同埋快樂。咁呢個就係頭先阿 Greg 所講嘅 hockey stick 啦。咁呢個chart show 緊嘅其實就係我哋每一年嘅 Unique Visitor 啦。其實9GAG喺08年已經開始成立㗎啦。咁嗰陣時只不過係一個 part time 嘅 project， 純粹係公餘嘅時候就可能會花啲時間去 upload 下啲搞笑嘅 post 啊，
分享下俾自己啲朋友啊咁樣啦。咁到12年嘅時候，其實我哋嘅 unique visitor 就有593個 million 啦，即係大約5億6億左右嘅人係上過我哋嘅 website。而個2012年嘅 page view 咧，其實就大約係12733個 million， 即係我諗係120幾億個 page view 啦。平均一個月我而家嘅瀏覽人數大約係5000萬到6000萬人啦，page view 就大約係10億嘅 page view 左右啦。好，咁我哋今日講嘅 topic 之前，其實點解我 suggest 係講呢個 topic 呢？其實好多時創業嘅人，除咗話我好中意講自己 idea 之外，同自己嘅同儕一齊傾下話我呢個 idea work 唔 work， 你嗰個點樣可以改善之外，其實成日問到個問題就係話，我點樣可以做大啲，或者點樣可以所謂叫做集資或者募資？但係點解我哋究竟可以話講呢個 topic 呢？其實唔係我哋做得特別勁或者做得特別好，好似頭先 Jason 咁樣 raise 咗2億咁樣，哇！對於我哋嚟講，頭先嗰啲真係大毛，我哋啲只不過係小毛。但係我哋比較特別啲嘅可以分享下嘅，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就會喺矽谷有比較花咗多少少嘅時間，所以可能我哋接收得到或者知得到嘅嘢，可能就同香港見得到嘅就有少少唔同。就希望俾第二個角度俾大家睇下相同嘅問題。好啦，咁呢個就係今日會分享嘅 topic 啦，就係點樣去喺矽谷裏面去集資啦。其實頭先Jason 喺個 panel 嘅時候，其實講咗一樣嘢好啱嘅。台下有人就問：喂，點樣可以揾到 funding 翻嚟？其實第一個問題要問嘅係：你係咪真係需要 funding 呢？好多時啲人個 focus 就會擺咗喺：喂，你今次集資集咗好多錢喎，你點樣可以揾到咁多錢翻嚟呢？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其實如果你間公司係做得唔錯嘅話呢，錢其實應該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如果你需要好大嘅錢先可以令到嗰個product 去推動的話呢，其實你未必係好擅長或者未係最適合你做嗰個方法啦。因為某程度上你應該要做咗少少嘢出嚟，你知道係 work 啦，人哋先會相信你 sell 嗰一套啦。咁對於我哋嚟講，點解要去矽谷度集資，或者點解要揾投資者？真正考慮嘅其實想要嘅係3樣嘢。第一樣嘢係佢哋嘅營運嘅一啲經驗。好多一啲出名嘅投資者或者成功投資者，佢哋以前都係所謂叫做紅褲子出身啦。咁佢哋可能係曾經創辦嗰啲好成功嘅公司，又或者係曾經投資過一啲好成功嘅公司。所以佢哋喺營運上面有好多嘅經驗可以俾到大家。好啦，第二樣嘢就係所謂嘅 connection 啦，就係佢哋嘅人物關係。好簡單個例子，我哋如果喺香港自己做，我哋個 Facebook page 如果有啲乜嘢問題嘅時候，其實我哋要揾一個 Facebook 嘅 contact，用佢嗰個contact form 去做，2個禮拜、3個禮拜佢都唔會覆你嘅，因為你只不過係一個其中雲幾十億人裏面其中一個小用戶。但係假如你識得一個人，佢直接話到俾你聽話，我識得Facebook 佢嗰個 Director of Engineering 嘅，佢就可以幫你好快速地咁樣可以將你嘅一個問題或者你需要協助嘅地方，就可以幫你交到俾相關人。呢個就係 connection。而呢樣嘢其實係錢啊，或者啲其他方面係好難得到翻嚟嘅。而第3樣嘢先係真正係需要嘅係錢咯。而錢只不過係一個彷彿一個助燃嘅一個物品，令到你可能有一啲 idea， 你已經知道係 work 㗎啦，你就可以將佢更加快速地去做得更加好，或者做得更加大。所以你可以 capture 到個 market， 可以block 咗其他嘅一啲 competition。因為喺互聯網嘅世界或者 app 嘅世界裏面，速度講緊唔係你除咗你 app 嘅速度之外，你開發嘅速度其實亦都係幾決定性嘅因素咯。因為頭先主席佢都有講到一樣嘢，就係話喂，其實內地嗰陣時佢要抄你，抄得更加快，抄得更加好。咁倒翻轉諗翻自己就係點解你會俾人慢？點解你會俾人抄得到？某程度上可能就係正正你唔夠快，或者你資源唔夠其他人好嘅地方。咁籌到錢，某程度上或者可以幫到你解決呢一方面嘅問題。好啦，講完點解啦，頭先深入一次啦，其實就係需要佢哋嘅一啲經驗啦，需要佢哋嘅一啲人物關係啦，需要最尾先係需要佢哋嘅資金。好啦，咁講完點解啦，咁就不如分享下點樣做啦。其實我就用幾個純就去 sum up 咗需要嘅嘢。第一個就係 traction 就係頭先阿 Greg 都有講過 hockey stick， 或者九基頭先 show 出嚟個 chart 即係 hockey stick。其實一個投資者，特別係矽谷嘅投資者啦，我哋嘅了解，佢最有興趣投資嘅嘢呢，其實係一個好 experience 嘅 entrepreneur， 佢之前已經曾經賣過公司，或者之前已經曾經創辦過好成功嘅公司，
而佢做嘅一個新 project，咁嗰啲投資者就最有興趣投資呢樣嘢嘅。舉個例子，譬如以前有個網站好紅，叫做 Digg 咁樣啦 ，DIGG， 佢係第一代嘅新聞2.0嘅一個網站。嗰陣時佢嘅創辦人，佢曾經係所謂嘅喺矽谷裏面係一個所謂叫做神童咁樣嘅模式啦。佢籌咗好多錢，做到好大，最尾的咁當然而家沒落咗啦。但係當佢開間新嘅公司嘅時候，佢純粹只係一個概念，佢已經可以令到佢自己嗰個 product， 佢嘅 valuation 係10 million嘅美金，好輕易地佢就已經可以籌到2 million嘅美金翻嚟。但係嗰陣時間其實佢未做過任何嘢嘅。呢一類型嘅創業嘅人呢，係投資者最中意俾嘅。好啦，其次嘅係啲乜嘢呢？其次就係一啲所謂新嘅一啲創業家，但係佢誤打誤撞，譬如好似我哋咁嘅樣，就做一樣嘢出嚟，唔知點解好多人用，又或者係因為幸運，或者因為嗰啲人真係好叻，又或者係因為機緣巧合，總之唔知點解，突然之間佢嘅 growth 咧就唔係好慢，而突然之間飛咗上去。喺好多時我哋睇一啲網路嘅報道，譬如 TechCrunch 啊嗰啲報道，好多時啲人可以好快速地籌到錢咧，其實好多時都係嗰種類型。舉例子近期或之前嘅有所謂 Instagram 啦，或者再早少近期啲嘅有 Snapchat 啊，又或者係一啲可能你會生活中應用得多啲嘅嗰啲係通常係所謂叫做 consumer facing 嘅產品，就會大啲有所謂個 hockey stick 嘅出現啦。好啦 ，traction 就最重要嘅，因為我哋其中一個投資者啦，咁佢係 AngelList 個 founder， 佢叫 Naval， 佢講過一樣嘢就話 traction speaks louder than words。無論你個 pitch 點好，無論你講個道幾咁天花亂墜，你如果 show 到俾我睇，你個 chart 係真係突然之間唰一聲飛咗上去嘅時候，我就會有興趣同你講嘢，甚至你唔需要去敲門，佢會去敲你門。所以 traction 係最重要嘅。如果你 traction 做得到嘅時候，我基本上後面講嗰幾個 point 其實你可以唔使理嘅，因為有啲人已經可以揾你㗎啦。好啦，都係字體嘅問題。其實introduction 啦。投資者好多唔同類型，有啲講得難聽啲，所謂叫做 dumb money。dumb money 嘅意思就係佢淨係俾錢你嘅啫，佢唔可以俾到其他嘢俾你嘅。有啲所謂叫 smart money。smart money 講緊嘅係嗰啲投資者，可能佢本身自己做嘅範疇，可能同你做嘅範疇有好多重疊嘅地方，所以佢會識得好多行內嘅人。舉一個例子，譬如我哋嘅投資者裏面，其中一個係創辦咗第一個 online radio 嘅。佢之前咧就負責 head 住 AOL 嘅一個music 嘅 department。大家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咧，你聽 MP3 咧，咪成日用一個 Win app 嘅一個 app 嘅。咁佢咧嗰陣時就負責 lead 住嗰個 department， 所以佢對於媒體啊，或者對於所謂新媒體就比較獨到嘅經驗。而呢啲嘅投資者咧，對於你營運間公司嘅時候，就可能可以俾多啲所謂一啲獨到嘅意見或者一個指示俾到你。呢類型投資者就係應該你要 look for 嘅一啲投資者。第三類你會想要投資者，其實就係佢本身已經投資咗好多你做緊呢個範疇嘅行業㗎啦。舉個例子，譬如話Sequoia 咁樣，可能佢已經投資過 Singer， 投資過Six Waves 咁樣。假如你做一間精微嘅公司，佢投資你嘅機會，又或者嗰個投資者對你嘅 synergy 亦都會大啲。當然錢幣嘅另一面當然就係話，假如佢投資咗你嘅競爭對手，某程度上可能佢藉住同你嘅一個 meeting， 可能純粹係收集啲資訊俾佢自己旗下 portfolio。咁呢一個嘅取捨就當然由翻你自己作為一個 founder 去自己去決策啦。好啦，但係點樣去揾到一啲你想要嘅投資者呢？ Introduction 就係最重要一樣嘢啦。作為一個投資者，佢主要做嘅工作就係見一啲 startup。見下你有冇啲新嘅 idea， 有冇啲新嘅 product 去 pitch 俾我哋。根據我哋同 investor 嘅溝通，佢話佢哋一日至少可能見3個 meeting。一個禮拜如果佢比較勤力嘅，佢翻足5日，一個禮拜佢起碼見到15間 startup。一個月嘅話，其實佢已經見到超過90間 startup。90間 startup 裏面已經係被篩選咗㗎咯。如果你喺個盲中嘅話，我突然之間我去佢個 email， 每一個投資者佢基本上都有自己嘅網站嘅，佢都叫你喂，你 send 個 email 俾佢啦，跟住或者你 contact 咧 email 啦，或者揾佢助手啦。你揾佢冇機會佢會揾你嘅，其實，因為實在有太多嘅人去揾呢啲投資者。好簡單，大家坐喺度，每個人都想 at least 揾一個投資者，而大家亦都會唔介意去 spam 好多個投資者。當呢樣嘢去成埋出嚟嘅時候，其實嗰個就係一個幾何級數咁大嘅一個 email 嘅數量。所以嗰啲投資者基本上係唔會 check 你嘅 email。所以如果你唔知從咩途徑攞到某個投資者嘅 email 咧，你 send 俾佢咧，一係就石沉大海，
因為你就好似500 Startups 嗰個創辦人 Dave McCurry email 咁咧，佢就會彈個 auto reply 俾你，就話俾你聽佢唔得閒咁樣樣。其實你會面對咁嘅情況，咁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咧？就係透過 introduction。如果你想reach out to 某一個投資者，你首先要做一啲基本嘅功課，就係喂，你對於個投資者有幾多認識咧？佢做嗰個範疇係咪同你相關咧？舉個例子，有啲投資者佢專係投資呢個生化科技嘅，就算佢係一個好出名投資者都好，但係你只不過係做緊 game 嘅話咧，其實佢唔 likely 會投資俾你嘅，所以要做少少嘅功課。跟住之後做功課包括埋睇下佢旗下有啲乜嘢嘅 portfolio 嘅公司，而係你身邊係會識得到嗰啲人嘅咧。舉個例子，喂，如果你想揾一個投資者，佢曾經投資過 Zynga 嘅，或者舉翻香港例子，譬如香港 Six Waves 係其中一間好成功嘅一間gaming 或 social 嘅 app 嘅 company 啦。咁如果你想揾個投資者，佢係 Six Waves 嘅投資者之一嘅時候，咁你就睇下有冇咩嘅途徑或者有啲咩嘅窿路，可以揾到 Six Waves 嘅人去幫你做個 introduction。如果你個 introduction 係所謂叫做一個 warm introduction 嘅時候，無論你個效果又好，或者你成功嘅機會都好，都絕對係比你就咁 call email 俾佢係大無限倍嘅。所以 introduction 係當你有一個唔錯 product 嘅時候，你揾到一個合理嘅適當 introduction 咧，就可以幫得到你揾到一個有機會嘅人可以同你傾下偈啦。好啦，當你咁好彩啦，終於 set up 到一個 meeting 啦，咁你當然就要所謂 pitch 你嘅 idea 啦，或者講下你嘅 dream 啊，講下你嘅 vision 啊咁樣啦。presentation 當然好重要啦。而家好多人去創辦公司嘅時候，佢哋個 focus 就會擺咗喺點樣集資，我點樣去 sell 我自己 idea。呢兩樣嘢其實係捉錯用神嘅。當你如果間公司做得唔錯嘅時候，其實你係唔需要點樣花好多嘅精力，就已經可以 sell 到一個人。但係假如你好多嘢都冇嘅時候，其實無論點包裝都好，你只不過係空口講白話啦。好啦，咁但係當你有個 meeting 嘅時候，因為每一個攞到 meeting 嘅人，其實佢都有翻咁上下斤兩噶嘛。咁你點樣喺個 meeting 裏面去突出自己 stand out 啲？你都係要花啲時間喺你自己嘅 pitch deck 裏面嘅。喺New York 有一個好出名嘅投資人，佢叫Fred Wilson 啦，佢個 blog 好多人都會睇。佢嗰間venture capital 嘅firm 叫做 Union Square，係其中一間比較出名嘅一間investment 嘅公司啦。佢 invest 嘅包括咗Tumblr 啊、Twitter 啊、Foursquare 啊、Facebook 啊，都係佢哋都係啲好早期嘅時候就已經投資過。Fred Wilson 講過，其實對於佢嚟講，佢就係需要睇6個 slide。有啲人佢就話會譬如 Dave McCurry 佢就話其實你有10個 slide， 跟住但係我哋 join 咗YC 嘅時候，即係 Y Combinator 嘅時候 ，Paul Graham 同我哋講，其實你唔需要俾幾個 slide 呢樣嘢係一個好實質嘅一個框架。真正你要回答嘅其實係3個問題。你嗰啲 slide 裏面如果答得到3個問題嘅時候，無論你1張又好、3張又好、10張又好，其實就 OK 啦。總之個重點就係你知得到，你越多 slide 我就越冇精神去聽你講嘢。呢樣嘢所以就應該係盡量簡短，但係要回答3個問題。好啦，係咁邊3個問題呢？第一個問題係 why it， 唔係第一個問題係 why now， 點解係而家？簡單啲嚟講，其實就係問你個 market 係啲乜嘢。譬如好似 Jason 話齋，喂，如果你8年之前去 sell 一個 mobile 嘅一個concept， 好老實講，即係一個 concept， 你 sell 緊嘅係一個未來，唔係即係 sell 緊你而家個 market 又好大，而係未有人攞。根本上嗰個你都唔可以話係一個南海嘅一個 market， 可能你只不過係一個海市蜃樓嘅一個市場。喺咁嘅情況之下，其實你就比較難說服個投資者，因為你諗下喎，佢日日都聽你嗰啲人去 sell 嗰啲 idea， 根本上佢知道邊啲係廢話，邊啲係真正做得到嘢咯。所以你要解釋得到點解係 why now， 點解係而家做，點解呢個 market。好啦，第二個要解答到嘅問題就係 why it， 點解係你嘅 product 咧？點解你嘅 product 某程度上其實係再分拆翻，其實有2個問題。第一個就係喂，你講緊嗰個市場係咪真係存在？而你講緊你個 product solve 緊嗰個問題係咪真係 solve 緊一個問題咧？好多時啲人就會講過話，譬如我要做一個我個 solution 就係做一個 coupon 嘅 app 咁樣樣。喂，坊間好多都有嘅，又或者你以前譬如話一啲集體團購嘅網站，喂，其實個概念不嬲都存在嘅。咁但係你真正解決得到或者嘗試解決個問題係咪真係存在呢？呢個係好多人都唔知道或者係唔了解，或者根本上佢都唔知道，佢純粹以為有咁嘅問題存在。
佢嘅情況就譬如話，你根本上完全唔熟悉 enterprise 個 market， 你就去打呢個 enterprise 嘅 market， 你就以為人哋有呢個問題。呢個就係好多時就係你嗰個 why it 個 part 你說服唔到人咯。好啦，解釋到 why now why it 就係 why it 就講緊你個 product 啦嘅時候，最尾一問就係問why you。好啦，冇錯 ，market 係 valid 嘅，你個 product solution 係 OK 嘅，咁點解會投資俾你呢？喂，隔離嗰個人佢曾經創辦過3間公司，有2間 IPO， 一間佢賣咗出去俾 Facebook。你啱啱一個新仔喺香港嚟嘅時候，點解我要俾錢你呢？雖然佢哋好多錢啫，但係都係錢嚟㗎嘛。即係李嘉誠佢都好多錢，佢就投資好多公司，但係點解要俾錢你呢？咁你就解釋得到點解要投資落你間公司度。通常來不開幾個條件，最重要嘅其實係一啲所謂一個 advantage。個 advantage 某程度上可能包括咗係你曾經做過某個大型公司，譬如好似Entrepreneur 嗰個例子，以前做高盛嘅，或者以前做Morgan Stanley 嘅，你同人哋 sell 一個咁樣嘅 enterprise solution， 佢哋會信你一啲。又或者好似 Zynga 咁樣，喂 Zynga 係曾經唔知而家仲係咪啦 Facebook 最大 game publisher。點解啊？喂，因為 Zynga CEO 佢係 Facebook 裡面嘅 board of directors 嚟嘅喎，佢根本上知道 Facebook 會走邊個方向，而邊一樣嘢會唔做。咁嘅時候，你啲 advantage 係好所謂叫做好屈機咁樣啦。咁你如果 sell 得到人，又或者你個團隊裏面係好勁，話舉個例子，譬如你團隊裏面有一個 engineer， 佢係曾經係唔知邊個 hackathon 裏面嘅贏家嚟嘅，佢係好強勁嘅，佢個 JavaScript 個 skill， 可能佢負責有份寫嘅嗰樣嘢。咁呢樣嘢咪變咗吸引到啲人係願意去俾錢，係相信你個團隊咯。好啦，咁最尾嗰樣嘢啦，其實就所謂 valuation 啦。好多人都問我係 valuation， 其實我去 raise 個 funding 嘅時候，其實我間公司其實我要當自己市值值幾多錢呢？好老實講，如果呢間公司係冇錢賺嘅時候，你公司嘅市值係冇嘅，因為 idea 個個都 sell 到啦。有啲人講得好啲嘅，或者你揾個 sales 或者保險 agent， 你話俾佢聽你個 product 係做啲乜，佢 sell 得比你更加好。所以你個 product 如果冇實質嘅 revenue 嘅時候，其實你係冇 valuation 嘅存在嘅。所以你真正去揾嘅時候，或者揾 funding 嘅時候，你要解釋嗰個問題，我其實需要幾多個 funding 去幫我呢間公司去達到某一個或者第一個嘅 milestone 咧？通常嗰個框架就係話，我要希望第一筆籌到嘅錢，我可以營運到18至24個月之內，就算我唔賺錢，我間公司都唔會執笠嘅。咁呢個就係需要嗰個 funding 啦。咁譬如我需要計算得到，我需要嘅係200萬美金嘅。咁其實你就同人講，我係 raise 200萬 valuation， 唔係你話俾人聽，我呢個係5 mil， 所以你就要俾5 mil 嘅 valuation 俾我，完全唔係咁樣一回事。應該咁講，或者係啲出名嘅投資者，佢唔會咁樣聽你支笛嘅。valuation 係由多競爭之下，你先可以提高你嘅 valuation 嘅。你個 deal 淨係得一個投資者願意俾錢你冇 bargaining power，即係等於追女仔啫嘛。喂，你嗰個女仔唔休假嘅，好多人追你嘅。喂，嗰啲人咪願意俾好多錢，話俾好多時間、俾好多心機去追你咯。但係如果你只係得一個男朋友，你又唔係天香國色嘅時候，你話俾佢聽唔得，我要你係好出名或者好有錢，你送個林寶堅尼俾我，佢唔會俾你做呢樣嘢。但係假如同一時間有好多好多個追求者，而每一個追求者佢都有翻咁上下斤兩嘅時候，好自然佢哋就會逼高咗你自己公司嘅 valuation 咯。好啦，咁但係都有個所謂嘅框架係啲乜嘢呢？其實如果你知得到自己需要嘅錢係幾多需要幾多錢，譬如200萬美金嘅時候，咁其實你個 valuation 大約就係你第一 round raise 嘅 funding 嘅5倍左右，希望做得到嘅係5倍左右。因為通常每一 round raise funding 或者 seed round 又好 angel round 又好，可能你俾緊係10% 至20% 你自己嘅 equity 出去，所以大約嘅就係5倍啦。咁但係假如你真係一個新第一次創業啦，又或者你係 base 喺香港啦，你冇乜特別嘅經驗或者 connection 嘅時候，當中就會可能再 discount 得更加多啦。咁重點係睇唔係睇邊個人俾錢你，而係睇究竟嗰個人除咗錢之外，可唔可以再俾到其他嘅 value 俾你？好啦，最尾最重要嘅一點就係 raise 到 funding 唔等於你成功。raise 到 funding 只不過係你有多少少嘅資源可以做到你想做嘅嘢，去追你想追求嘅夢。After all， 你都係要埋頭苦幹，每一日晨咁早9點可能有啲遲啊，翻到公司嘅夜晚做到10點幾12點，翻到屋企都仲要做，繼續需要嘅都係你嘅 commitment 啦，需要嘅都係你自己嘅一個努力啦 persistence 啦。因為 after all funding 錢係會用晒嘅，你唔喺你用晒啲錢之前揾到你嘅出路嘅時候，其實係
你係唔會成功啦。所以我哋 raise 完 funding 之後翻嚟，啲人成日就話：哇，9G好成功啊！哇，9G我恭喜你 raise 到唔知幾多錢啊！第一件事我哋會講嘅唔係話 thank you 啦，第一件事會講嘅就係：喂，我哋唔係成功啦，我哋只不過有多少少嘅資源去做我哋想做嘅嘢啦。希望大家可以明白得到呢樣嘢，知得到，喂，真正你 build 一間公司做個 product， 你做嘅係 create value 俾你嘅 user， 你做得到呢樣嘢嘅時候，先係真正嘅成功啦。raise 到幾多錢，你嘅 valuation 係幾多，嗰啲嘢係過眼雲煙，甚至係海市蜃樓。但係如果你真係 create 到 value 俾你嘅 user 嘅時候，咁你就真係做緊成功嘅第一步。好多謝大家。多謝晒阿 Ray 9G阿 Ray， 真係一個非常之精彩嘅 sharing。咁我諗大家都感覺到佢係講好多即係衷心嘅説話，同埋我哋好慶幸咧有一位朋友係講翻響 investor 嘅角度係點樣睇呢個 startup 嘅。